2024年嘅 GLC 300呢架咧有埋 AMG 套件嘅20寸 AMG Link。好，今次咧就睇睇個車身先，深灰色4MATIC， 咁300電動尾箱尾冚。整體咧呢個車主 keep 得好靚嘅，1萬零公里嘅啫呢部車，香港行貨。好啦，睇完外觀咧，我哋就入個內籠裏邊睇一睇咯喎。AMG 套件入邊咧，就座位同埋軚盤都係唔同嘅。我望望先，1萬零公里呢架車上手都用到咧，都好接近新車噶啦。咁呢架嚟講咧，有防越線輔助啦、防碰撞啦、盲點警示啦，同埋咧呢個有360鏡頭嘅360鏡頭 option 嚟嘅，大玻璃頂，咁原廠氣氛燈，有啲碳纖裝飾，咁電暖燈，記憶座位係啦，睇圖片都略略睇到啦，冇乜使用痕跡嘅。咁咧就上手車主咧就話做埋鍍膜噶啦，更加靚立立一啲。睇下個後座先，GLC 嗰個空間咧就真係比較好好多嘅。你起碼就咁即係坐落嚟咧，就絕對唔會頂頭頂腳。係啦，呢個座位即係嗰個腳位頭頂位都好充裕嘅。有埋後冷氣啦。整體呢個多用途 SUV 嘅車型，呢排都仲係好受歡迎嘅。2024年 GLC 300，片尾咧照舊啦，有我卡片可以約我睇車嘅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